好奇怪，有一啲店開響邊度就排晒大隊嘅。工作日中午時間，啱啱嚟到排18圍，點解咁多人？我裏邊仲有好大個。哇！有啲環境好似好正咁啊，啲燈光啊真係好柔和。你一坐低就係好有食慾、好舒服嗰啲感覺。人哋啲餐廳咧細節感係拉到滿晒嘅。餐前要食餅乾俾你嘅，飲杯茶，白桃烏龍茶都唔係一般嘅茶壺啊！人哋要係咁噶，得唔得？係咪好飲好多啊？情緒價值拉滿啊！我見維維都點嘅，銅鍋油燜雞配呢個烤糖意塊，嗱裏邊就係雞肉同埋薯仔，嗱啲薯仔煲到溶晒，同埋啲汁咧佢係包住晒有雞肉嘅，哇佢雞肉係好嫩好滑喎，佢有少少微辣，超級下飯啊！係喎，呢個真係配飯，我覺得好多好啱喎。嗱呢個坦牛虧你飲落去，索埋啲汁，包住個雞肉，攬埋嚿薯仔，佢個坦牛虧煙煙韌韌，又多咗一重口感，好好味啊！呢個脆浪奶油野生菌。我呢個係要烤碎個脆米，撈埋野生菌一齊食。啲漂亮飯真係好有儀式感啊！喂，首先佢個脆米係好脆嗰隻，呢啲菌啊，反正佢有3、4種菌，有呢啲火腿粒咁喺面，你一食落去咧口感好豐富，個奶油好香濃，好好食啊！呢個係微波和鳥肝巴，嗱佢下邊其實好多係鳥肉啊，呢啲叫做鳥肝巴，鋪滿晒薄荷。嗱你咧薄荷夾住啲鳥肝巴一齊食，佢係酸酸地，少少微辣，一陣薄荷嘅清新。係食完個口覺得好清新啊！簡直拍完牙咁啊！你使咩石啖啊？使咩香口膠啊？點講呢個廉價草莓椰子冰淇淋？你睇人哋啲細節，依個擺盤你睇下，冰淇淋喺中間啦，圍住幾個士多啤梨，跟住佢係一條條嘅士多啤梨肉係放晒喺度嘅，啲下邊咧應該墊住啲椰絲，哇！佢啲椰絲係脆嗰種嚟嘅，好重嘅士多啤梨嘅香味。你睇人哋啲士多啤梨，又新鮮又紅又甜。現場開嘅呢個氣泡酒係，哇！好似慶功咁啊！你嗰個係咩啊？起泡草莓。起泡草莓，我呢個係起泡青提喎。兩個人約會肯定要小酌一下啦！你睇下，仲有大大粒嘅士多啤梨啊！400蚊一隻燒鵝，你係咪覺得貴啊？如果我講呢度係深圳羅湖一間私房菜裏邊，咁400蚊一隻燒鵝，你係咪覺得一啲都唔貴啊？我問你，你覺得好好食嘅叉燒係邊間？乜天鵝㗎？乜天鵝？如果今日呢間叉燒係可以秒嗰間，你信唔信啊？而家你睇呢棟嘢，哇！你睇人哋啲私房菜啲格局。哇！你睇下，喂，呢度啲燒鵝全部擺晒喺度啦。嗱，呢度咧可能就係夠佢賣1日嘅啫。呢度啲鵝啊，人哋最出名就係做燒鵝嘅。嗱，喺呢度即刻燒緊。嗱，通常有好嘢食咧，都揀啲嘢飲啊。哇！有我嘅心頭好啊，喂。嗱，搭正5點半，燒鵝新鮮出爐，仲有好出名嘅呢度嘅叉燒啊，一定要試下嘅。嗱，呢啲全部都新鮮出爐嘅燒鵝啦、叉燒啦。喂，師傅，呢啲一日要燒幾多隻啊？22隻咯，一日都。20幾隻。叉燒30斤差唔多，東莞黑中鵝。東莞黑中鵝。係啊，我哋正鵝都要9斤重，煲湯之前都差唔多10斤。其實嗱，啱啱有個本地嘅老友啦，佢就住附近嘅，佢話喺深圳呢啲地方400蚊食嘅燒鵝其實好正常㗎。呢啲係咩糖嚟㗎話？麥芽糖。哇，夠晒正宗喎！呢啲好老派嘅做法嚟喎。係。人哋私房菜講究在於咧，全部用蒸嘅五花嚟做嘅。咁啦，嗱，曬完麥芽糖，等間回爐再20分鐘，咁啊 OK 食得啦。深圳嘅私房菜，嗱，杯都準備埋俾你，仲有冰添。哇，今日係飲凍嘅。哇，草本香味又唔攻鼻，呢份就係新鮮出爐嘅叉燒，咁大份啊，咁靚嘅，你估下幾多錢？私房菜裏邊嘅喎，150啊，一半咯，好正式嘅老港嘅蜜汁味，真係靚嘅五花燒出嚟嘅。呢啲細嚿呢啲咧，佢呢啲焦香感更加重。哇，呢個細個呢個入口真係即刻化晒，剩翻表面呢陣焦焦地、燶燶地嘅感覺。冇錯，秒乜嘢天鵝嗰個啊，真係唔係講笑啊！你覺得環境好私房菜入嚟呢度，我覺得佢味道咧更加私房菜，佢係做比較精品嘢啊！識騎駱駝，你知唔知下一句係咩啊？咩啊？識食燒鵝啊！燒鵝嚟啦喂，新鮮出爐，睇下啲皮啪啪聲就係呢一種。哇！哇！佢係脆皮嘅喎，真係燒鵝咧，新鮮燒、新鮮出爐就係好食噶啦。佢有一個好大嘅特色咧，就係即點即做嘅，無論燒鵝都好，佢係唔會提前整定俾你嘅呢度。好重嘅鵝油味，真係靚鵝，夠老身夠大隻，好香嘅鵝肉味，皮又燒得脆，佢啲油咧油脂啱啱好，唔會話太過，真係太過咧你食兩啖就老，真係好正喎！你唔好覺得係400蚊，你覺得佢好貴，喂，又整翻啖啫。佢呢個真係草本嘅香味，我估唔到係配搭埋燒鵝、燒臘呢啲係好 OK 喎。可以中和咗啲油膩感啊！
真係喎，呢樣嘢唔係講笑啊！出咗深圳你係食唔到呢道菜嘅，呢道菜叫咩啊？白辣椒蒸封羊牛肉啊！封羊嘅牛肉其實係好有名嘅，可能你哋好少聽。嗱，用白辣椒嚟蒸嘢，你哋都好少見啦。嗱，呢種就係白辣椒。嗱，呢種封羊牛肉咧，佢係用柴火烘乾過嘅。烘嘅過程中咧，佢就有一陣柴火嘅煙燻味，所以我食起身係好特別、好特別嘅。呢種咧，其實白辣椒咧唔算好辣，就係好惹味嗰種。呢種牛肉咧，嚼起身咧有少少嚼感，哇，好重嘅煙燻味。呢種煙燻味就係我好中意食嗰種。呢種嘅味道惹味到係你送乜都好食。通常掌翼咧，椒鹽你食得多啦，鹽焗食得多啦。呢度嘅整法咧，私房菜特色，鹽焗完之後先椒鹽嘅，有一個鹽焗嘅基底啦，加上椒鹽嘅香口。佢仲有少少沙薑味添喎，哇！呢個真係好有特色，香口好惹味。喺私房菜裏邊食啲咁嘅炒菜啊，咁嘅普通菜，48蚊喎，你講你唔信？加水溶絲啊！冇錯，聽講呢一杯嘢超好飲，好飲啊！呢個水溶絲中和咗佢嗰啲草本味，有一種飲咗之後好開心嘅感覺。有一種雞煲你哋應該好少食過，喺傳統嘅乾鍋雞煲上面加入新鮮嘅潮汕食材，係唔係你想象中嗰啲話咩起片雞嗰啲啊？點解講潮式啊？嗱，佢個雞煲裏邊咧，佢加佢啲粉乾啊，嗱，依家就係潮汕特色啦。食到咁上下咧，佢俾埋啲靚嘅吊龍皮，可以加埋落去一齊淥。師傅，這是什麼？這個粉乾。師傅啊，這種粉乾是不是越大越肥越好吃啊？啊，對。哇，切那麼厚的呀？對，這個要厚切的。你們是包粉的嗎？對。師傅，這個是哪裡的雞啊？這個是文昌雞。養了多久啊？養成120天的。我們的雞都是每天新鮮，現殺現斬的。這算是深圳比較早做你這種潮汕雞包哦。啊，對對對。你們這個吊龍好漂亮哦。對，都是每天新鮮來的。是哪裡的牛肉啊？貴州那邊的。吃牛還是潮汕的？你們這邊比較講究。嗱，佢個雞煲咧用啲文昌雞做嘅，佢係好濃嘅醬香味，都係彈牙緊實嘅喎，皮咧有少少爽，即係你一食咧即刻有一種話我哋老港嗰啲炭爐雞煲嗰種味道，佢啲雞辣到啱啱好燶燶地，我覺得甚至乎比我哋老港嗰啲雞煲佢啲醬香味仲要更加濃少少添啊！哇，你真係未試過雞煲裏邊有粉乾呢樣嘢喎，嗱，外邊辣到焦焦地，佢嚼落去咧真係好粉同埋好甘香嘅呢種粉乾，就係我哋喺汕頭食嗰啲即係好靚嘅啲粉乾。但係咧，我建議咧就係先盡快食咗啲乾先，因為咧煮得太耐咧佢真係老啊！嗱，煮個吊龍咧唔好加水啊，就咁用呢啲雞汁雞油直接爆熟佢，呢個熟度啱啱好啊！哇，好嫩啊，好好味啊！佢係完全所有每一個部分索晒呢個雞汁味。哇！呢度真係食咗落嚟咧，感覺咧食材好正。這個土豆是加進去一起煮嗎？對，可以加進去一起煮。要煮多久啊2分鐘就可以。因為有啲名堂喎，富西小土豆好腍好粉啊，佢係走個油，溝咗呢種醬香味咧，倒咩落去都好食嘅。所以我咧專登點咗兩份嘢，喂，你睇下脆肉鯇嘅魚皮，仲有呢個係崩沙腩，試試呢個崩沙腩先。哇，嗰啲位置好靚啊，你睇唔睇嘅？佢係腍啊，應該係之前燜過嘅，佢又係好入味。嗱，呢個脆肉鯇嘅魚皮，佢睇落去都係走過油嘅，跟住再懟落去煮，又係索晒啲雞汁嘅味。哇，佢真係脆啊，嗦聲啊，因為佢呢個係皮位啊，好重嘅魚油香，呢個都好好食喎。我見佢啲掌翼好特色，我點咗個潮汕嘅掌翼，就係呢種大嘅。佢係走過油之後好香，好多肉嘅，好香佢隻味。佢啲沙薑啊，飲落去有啲沙薑嘅香味。嗱，呢個就係潮式嘅牛肉粒炒飯，佢真係好潮式喎。佢裏邊有啲猜蒲啊，牛肉咧都係用翻啦潮汕嘅靚牛肉啦，啲米係彈牙嘅，煙煙韌韌。你睇佢樣平平無奇，佢係好多牛肉粒炒出嚟咧，又夠鑊氣又香。你知唔知道深圳嘅粵菜同我哋廣州嘅粵菜有幾大差別啊？新鮮嘅仙人球我嚟燉湯，你都未飲過啦係嘛？雅江玻璃皮燒鵝、老香黃黑叉燒、一飯豐臣同款嘅番茄，一入嚟就門口啫，全部一煲煲嘅老火靚湯放晒喺度，山泉水半煲料，要煲足3個鐘。嗱，佢全部都係呢啲我哋啲經典嘅老火湯啦。嗱，真係好香喎，陣老火湯嘅香味。帥哥，這個是什麼湯？這個是仙人球包老鴨。哦，這種就是仙人球。對。嗱，一隻隻呢啲燒鵝掛晒喺度啦。依家就風乾，佢真係用瓦缸啊！你睇唔睇到呢度嘅瓦缸啊？燒鵝新鮮出爐啊！正啊！哇，滴晒汁㗎真係新鮮出爐嘅叉燒，深圳嘅就係唔一樣。佢上嚟咧仲要有一個電梯俾你搭過。6點半都未夠喎，已經全部坐滿晒人。佢呢湯中煲真係138，嗱，一個蠔豉章魚煲粉啊，仲要中煲118。深圳呢邊啲咕嚕肉同我哋嗰邊好唔一樣喎，佢咁樣嘅喎。雅江玻璃皮燒鵝，佢有一陣陳皮味喎，呢啲可能係陳皮嚟嘅喎，啱啱個師傅睇住佢新鮮出爐嘅，嗱，唔係好肥嘅啫喎，哇，
啪聲，哇個皮係脆到啊！哇呢個陳皮好好食啊！另外有一番風味，同埋佢個皮真係哇脆到好似薯片咁嘅。咁另外咧下邊咧有一浸油，哇啱啱好啊個肥豆度，肉係嫩㗎。佢係一撕就開嗰種啊，鵝油味好濃啊！佢個酸菜汁個醬香味都好正，佢唔會太甜。嗰個酸梅醬自己整喎，可以試少少佢嘅酸梅醬啊！酸梅醬幾好，超濟喎！老香黃黑叉燒，哇！呢種又係肥瘦相間嘅喎。哇！佢真係好香嘅老香黃嗰隻味喎。呢種就係我同你喺汕頭咧幾多年嗰啲咪千幾蚊一斤嗰啲嘅，啊就係呢種味。佢係一入口係化嘅，表面辣到啊啱啱好焦焦地，即係呢啲部位係靚嘅部位。同埋佢個甜度咧都啱啱好，佢帶少少桂花喺表面，有啲桂花嘅香味，好好食呢個叉燒。一飯豐神同款嘅番茄，嗱佢黃色同埋白色呢啲咧就係蛋黃同蛋白啦，咁裏邊包咗好多嘢嘅，有蛋啦，有洋葱，有番茄粒，仲有呢啲魷魚粒添，口感好豐富。雖然咧叫做番茄汁，但係佢係一啲都唔酸嘅，真係好過癮喎！呢個花功夫個師傅咁搭出嚟。呢碟嘢幾錢話？68，就人工都60啦吧？這個就是招牌咯。儀式感拉滿啊！呢個叫做陳皮冰鎮咕嚕肉，佢外邊嗰陣咧係脆嘅喎，裏邊係好好味啊，調得酸甜度啱啱好。佢啲豬肉係唔肥啊，因為我好怕食到咕嚕肉，哇一大嚿肥豬肉咧嗰啲啊。原來佢呢度好多嘢都中意用陳皮嘅喎，連呢個都有嘅喎，所以食起身唔漏係有啲巧妙嘅。係有好多水果喺度，哈密瓜、士多啤梨，甜嘅新鮮嘅鮮人球我嚟燉湯，你都未飲過啦係嘛？哇！你睇下嗰啲料多到，好似成隻鴨擺落去嘅喎。嗱，我見到又有雞腳啦，又有豬踭嗰啲啦，佢係好濃嘅啖湯，就係好多料煲埋嗰種，好好飲喎佢個湯，飲得出仲要係冇咩雞精啊，冇咩味精嗰種感覺。鮮人球你估下似咩？似嗰啲菇嘅口感。唔好嘥喂，佢真係成半隻鴨俾你喎，你啦，佢煲到腍腍地，一妹落去就辣，雞腳都唔好放過，腍㗎，呢度都可以當一個餸啊！呢個湯真係抵喎，你唔好講啊，128，廣州都揾唔到喎。嗱，今日我哋食嘅就4人份量，夠晒食㗎啦，埋單先係400蚊出頭，深圳喎。今時今日喺珠江新城128一位嘅自助餐可以食到啲咩？你見到嘅台面上所有嘢任點任食，冇鍋底費冇服務費，加20蚊榴蓮仲可以任食添啊！新鮮嘅牛肉不限量供應，除咗牛肉仲有新鮮嘅起片雞，海鮮都有10幾款可以選擇。我帶你哋睇下有幾抵食。呢邊呢啲就全部新鮮牛肉啦，哇，成排咁多，真係一日要賣幾多隻牛先夠？哇，呢個哥仔喺度鋪緊呢啲係五花子，哇，佢牛肉嘅品類其實好多㗎啦，就有嫩肉啦，有呢啲肥牛啦、牛舌呢啲。小哥喺度切緊啲新鮮嘅手打牛腱啦，除咗新鮮牛肉啦，小哥依家切緊呢個係谷至肥牛啊。喺度好好嘅，除咗牛肉食咧，佢仲有呢啲雞肉啊，起片嘅脆皮雞肉。呢邊仲有啲胸口油添喎，佢火鍋料就好多嘅柏葉皇后，有豬腦潤，有八爪魚，有魷魚，呢啲係魚片啊。哇，呢種係魚鰭啊，海星嗱蝦肯定有啦，生蠔、青口。哇，呢個係貓眼螺啊，呢啲唔知咩嚟，唔知係咪蝦滑啊、雲吞嚟？呢啲係咪魚肉啊？有金針菜啊呢啲，哇！你都未見過啲自助餐嘅青菜係靚成咁嘅啦，紫色嘅土豆啊，紫色嘅菜花，紫色嘅大白菜，你見過未啊？紫色嘅蘿蔔，呢個係包子甘藍啊，呢啲係貴嘢嚟噶。嗱，仲有啲花生鴨。嗱，除咗打邊爐嗰啲牛肉咧，你仲可以攞呢邊呢啲啊醃過下啲牛肉啊。嗱，你攞呢啲碟盤翻去，又可以打火鍋，又可以烤肉，兩種食法啦。呢邊係啊，炸物區小朋友啱晒啦。嗱，有芝麻棗啦、雞塊、糍粑、酥肉，有個羊肉串啦、五花串啦。呢邊呢啲係麻辣牛肉丸啊！哇，呢度仲有我中意嘅炆牛腩啊！嗱，佢幾大盤俾你揀。除咗牛腩咧，佢仲有牛雜啊，犀唔犀利啊？飲嘅飲料都有3隻櫃嘅，好多選擇。講你唔信啊，整翻中呢啲先，牛鞭湯都有。先食住呢啲先，陣間再點榴蓮。你睇我嚟到我都覺得好離譜啊！128任食。嗱，如果你中意食榴蓮，加20蚊榴蓮任食喎。呢度係邊度啊？呢度係珠江新城 CBD 喎，大隻飽滿嘅烤榴蓮啊！試下佢呢20蚊值唔值先？好軟好糯。絲絲咁啊！好甜啊！呢個榴蓮，佢個頭都係好大嚿，一陣就消滅咗幾嚿。忍住啊，留翻個肚嚟食牛肉啊！實在忍唔住，先嚟幾嚿先，開胃。哇！呢20蚊真係抵到爛。嗱，呢啲仲要係花子嚟嘅。哇！呢個未食都覺得係爽啊！哇，好新鮮啊啲牛肉，佢係彈牙嘅。我見過師傅新鮮切，品真係可以。呢隻係肥牛啊，新鮮嘅肥牛，最好重係奶香味。先落咗啲丸，煮一段時間先。哇！佢啲牛肉丸係好實淨，哇，好爽啊！哇！呢個手打牛肉丸好
好食啊！因為我哋自己去市場買嗰啲好貴嗰啲咧，80-90蚊一斤嗰啲啊。嗱，佢裏邊咧撈咗啲牛筋入去，所以個口感咧好好噶。佢調嗰啲味咧，佢係好好味，同埋佢係真係爆汁噶，一咬落去，你哋嚟一定要攞呢個新鮮手打牛肉丸蝦滑，佢真係望到一嚿嚿蝦噶咯喎，已經好濃嘅蝦味，因為蝦滑都好好食喎。嗱，你覺得牛肉食多咗咧？啊，雞又俾埋你。呢個仲要係起片雞，哇！佢個皮都係脆肉，卜聲個雞，你意想不到嘅好食喎。豬腦肯定要麻辣鍋啦，香辣麻醬，哇！個豬肉咁好食嘅喂，你個麻辣鍋好好味喎，佢真係俾你嘅嘢係一啲都唔差，包括鍋底，包括啲醬都唔差。嗱，有海星、生蠔，佢係黐住晒啲殼嘅喎，佢真係你唔好睇佢細細隻，佢係好新鮮俾你嘅，哇！好有蠔味呢種蠔，真係好食喎，哇！呢個可以再加喎，啊！有依隻貓眼螺，你知貓眼螺依家係好多人中意㗎，佢好好味。加埋佢啦，本身有少少鹹水味，同埋咧好爽，佢真係好新鮮。我話俾你知，海星唔係度度有得食嘅。就問你呢盤青菜，你喺出邊幾時見得到？你去點菜嗰啲餐廳都少見啊！唔好話呢個自助任你攞啊！紫色嘅椰菜花，冇咩區別，係紫色，但係聽講好貴。哇！呢個好好就係呢個紫蘿蔔啊，呢個好甜啊！呢個嗱，打完邊爐仲可以自己攞隻盤過嚟燒烤先，係焦焦地啊！啊，呢度真係幾過癮喎！打完煲又可以煎肉，佢係唔使加收喎呢個啊嘅。我建議咧唔使攞咁多醃過呢啲牛肉，直接攞啲新鮮肉炸鍋，炸完鍋剩低嗰啲烤肉又得。任食嘅牛腩，任你攞嘅牛雜，佢真係唔會話就住喎。自助餐都啲牛雜牛腩啲味道整到。我哋喺街邊食嗰啲好似芝麻棗啊，好軟啊！佢裏邊係有豆沙餡嘅，水果都有好幾樣嘅。哇！嗰啲橙啊，啲水分多到啊，佢係爆汁爆水啊！最尾食埋甜品，唔好理咩都食啲。熊貓佢係一陣忌廉味，呢個係咩啊？抹茶個外邊嗰陣咧，咁我知知，裏邊係抹茶蛋糕嚟㗎。最期待嘅 Tiramisu 嚟啊！呢個幾好做啊！佢係唔甜嘅，佢又唔會話好可嗰隻甩甩地苦苦地嗰隻。我們想問一下小朋友怎麼算的？1米2以下是半價，1米以下是免費。你係肉眼見到佢係靚同埋新鮮嘅，呢份同600幾嗰份冇區別。呢度58真係，哇抵食到暈我只能咁講。哇，好好食㗎呢個。嗱，你估唔到喺番禺一個地方三支鄉大橋嘅橋底，呢度叫做咩啊？新光利啊！今日嚟新光利食一個好有特色嘅烤肉。呢間嘢好有意思喎，叫慢慢嚟喎。不如喺隔離開間冚冚正啊，包有得做話俾你知。呢邊全部都係新鮮嘅牛肉。睇下呢個師傅切緊咩先？哇！呢啲雪花真係好靚咗。我這個是雪花啦。對。就黑胡椒、蠔油、油。對。就這麼簡單的調料。不醃的。現切現拌的是吧？對。呢度啲雪花係我見過咁多間烤肉真係好靚仔嘅一間喎。這個就是五花子咯。其實佢五花子都鋪到好滿嘅喎，佢係成碟鋪到滿晒嘅喎。哇！去完個廁所翻嚟後邊等晒位喎。哇！全條街依間係最旺，我話俾你知。你睇個乾粉，佢係一粒粒堅果粒俾你喺入邊㗎，好揼本喎呢啲。嗱，呢個甜甜地咧，應該就係日式嗰啲烤肉汁。呢個你最中意啦，泰式嘅青檸汁啊！我哋去食過咁多間烤肉啊，你係肉眼見到佢係靚同埋新鮮嘅。呢一間真係哇有啲料到喎！你睇下五花子，即係未食你覺得佢係好正嗰種啊！除咗牛肉之外咧，佢有隻雞髀，唔使我講你都知道係黃油啦，係嘛？佢真係冇呃你喎。其實個雪花都切到好厚啊，係咪個？就咁樣咧，擠喺度咧，真係好有嗰啲和牛烤肉嘅感覺。哇！你睇下呢個雪花正唔正？你一口落去咧，佢就係爆汁，成口都係牛油。我同你食過珠江新城好貴嗰間咧，呢份同600幾嗰份冇區別，和牛嘅味啊，又有牛肉味，又有奶香味。我試少咗乾粉一樣咁好食，佢嘅乾粉啊，堅果味好香。我想試下個燒烤汁 ，very good 啊！我覺得女仔食一頓就飽咗啦，係好食到燉底嗰種好食。只要你中意食烤肉，我建議試下呢間。呢度58真係，哇抵食到暈我只能咁講。試下啲五花子得唔得先？好似好正喎，睇落去。睇住啲五花子係咁喺度收縮佢，幾有食肉，又係滴汁嘅呢種。你係好明顯，嗱我乜嘢都未點，就咁聞咧，個肉香嘅濃度係好高嘅，不過好少啊係碰到啲咁嘅店。哇好講，五花子都爆汁嘅，你試過未啊？睇嚟淡少少啊，佢真係冇其他嗰啲雪花咁紅嘅。我以為話喂會唔會係雪過㗎？個師傅話呢啲先靚仔啊，成住食咧仲爽，我話俾你知。好就係呢個五花子，啲肉唔得咧，我好大意見。喺呢度都好大意見，讚到佢係飛起啊！呢度炭烤黃油雞，你試過未？哇！呢個真係大過塊面喎！哇！睇個樣都好正喎，已經係
索聲啊，剪落去都。滴汁㗎，幾鬼嫩呢個。個雞皮脆到係好香，佢有啲焦燶嘅香味。雞皮係脆嘅，佢肉咧你睇佢好厚，但係係好嫩嘅，仲係爆汁嘅。我唔知係你烤得好定係佢隻雞靚，佢反而好好地喎。隻雞都係靚啊，隻雞都係靚。佢係逼晒啲油出嚟，係一啲都唔漏。我就問你，見過咁靚仔嘅黃油吐司未？幾錢啊？10蚊。佢係有蛋液、黃油煉奶同埋蜂蜜，佢又鬆軟，又唔會好甜喎，因為一般太甜就唔好食噶嘛，啱啱好，有少少芝麻。呢個仲未烤，我就覺得已經好好食啦，啦啦咁。嗱，得啦，就係咁嘅。我攆雞腳咧有一半，但係呢個咧老實講係好味嘅。如果我再諗起要去揀一間烤肉店嘅話，呢一間我一定會再翻嚟食嘅一間。呢一間真係我係記憶好深刻嘅一間店。